我覺得個姑娘嘅手勢都好好啊，同埋成個過程都好舒服啦。咁完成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同你講啊，下一個步驟係啲咩啊？咁所以我都好放心。Kiko，你係咪做完超聲波啦？係啊，今日已經做咗兩種唔同嘅超聲波，分別咧上半 part 咧就係睇甲狀腺啦，下半 part 咧就睇其他內臟嘅。做完體檢咯喎，你覺得今日整體嚟講點樣啊？我覺得個環境好靚啦，帶大家睇下個海景先。哇！同埋啲姑娘真係好細心，咁佢好詳細咁樣講解成個流程咧，即係對於一個用戶嚟講咧係一個好窩心嘅感覺。有冇啲咩想同觀眾呼籲呢？啊，咁呢樣嘢真係好需要喎！有好多疾病咧，你當初咧就唔察覺，又覺得啊自己好後生，唔會嘅，唔會係我嘅。咁但係有好多病咧，而家都年輕化咗，所以每年做一次 body check 係好緊要嘅。